灣區睇樓 Kelly 幫手，咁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 Kelly。今日嚟到咧錦繡海灣城入邊，我哋依家喺咧佢9期6區嘅一個花園，我見到咧其實佢園林綠化咧全部都做好晒㗎啦。咁今日嚟到嘅話咧，就係上去幫業主收家私家電，順便我哋睇下佢嘅交樓標準係點樣。其實依家咧我哋睇出去出邊嘅建築物咧就係珠海嚟㗎啦，所以我哋同珠海的確係一路之隔㗎。好啦，廢話唔多講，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佢嘅交樓標準啦。咁我哋依家咧上到96平嘅一個實地啊，咁我哋實際嚟睇下佢嘅一個詳細嘅交樓標準。首先嘅話咧，其實呢個門咧就係配咗一個指紋同密碼鎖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要人面嘅話，咁可能就要自己換啦。其實依家市面上嘅話，大概係1000蚊左緊都好靚仔啦。咁再嚟嘅話，其實佢呢個位置我上次都講過，咁佢呢個位置咧就係冇做到櫃俾你嘅，所以你要自己做。佢已經預留咗一個40分嘅位置，但係佢個空間係比較長嘅，你放好多鞋喺度都 OK 啦。咁再嚟翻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睇翻佢嘅踢腳線，其實咧就係鋁合金嘅。咁呢一個品質嘅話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再嚟翻咧，嗱，我哋依家喺度，你會見到佢嘅光線其實係幾足嘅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 OK。咁你呢個層高嘅話咧，其實去到咗3米。咁上邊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包邊嘅一個天花嘅。再嚟嘅話，其實你會見到佢嘅牆全部都係白色嘅乳膠漆嘅交樓標準。有啲人咧就唔係中意呢隻色嘅話，你可以自己去換啦嚇，揾設計公司。咁其實有一個亮點就係示範單位咧，呢啲係木門嚟嘅，但係佢而家新嘅交樓標準全部都係一個鋁合金嘅防撞門啊，呢個標準係幾 OK 嘅。咁再嚟翻嘅話咧，喺呢個廚房入邊，其實我會比較滿意一樣嘢咧，就係一體化嘅星盤，即係你連鑊都可以放得落去嘅。咁佢呢啲櫥櫃咧，其實全部都係一個防油污嘅，咁清理會比較方便咯。嗱，呢個咧亦都係講嘅送嘅嗰個雪櫃3體嘅。咁呢啲嘅話咧就燃氣灶就係美的嘅。咁包括佢呢個睇下先，OK， 哦，佢呢個抽油煙機都係美的嘅，咁品質都 OK 嘅啦。咁但係嘅話咧就可能就係唯一有少少美中不足嘅，佢呢個係消毒碗櫃，唔係洗碗機。如果要換消毒碗櫃，要換洗碗機咧，就要自己去置換啦。咁再睇翻嘅話，其實佢呢個係工作陽台，位置唔會好大，但係嘅話咧，你就放一啲例如你可以將洗衣機放喺度啦，或者就係放一啲雜物喺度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佢有一個好嘅嘢，就係你打開工作陽台嘅門同埋主陽台嘅門，兩邊通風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個客廳咧，其實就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開間咧去到3.7米，咁出翻嚟嘅話咧就係一個陽台，觀景嘅陽台啦，真係前面咧冇任何遮擋，因為我哋前面見到嘅咧就係珠海嘅高新區，對面咧就係嗰個美的噶啦，隔離講錯咗，咁下邊呢啲綠化咧就係一個農耕地啦，同埋濕地公園，所以咧呢啲以後咧都唔會再起樓嘅，咁佢咧就會非常之闊落。呢度係13樓，其實會見到前面嘅海景。即係基本上中層都會見到海景，咁呢啲景觀咧就比較開揚啦。即係你知啦，其實內地嘅話咧，大城市好多都係樓對樓，所以呢啲咁樣咁闊落嘅景觀其實係難得嘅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喺度賣緊咧就係9期嘅7區，咁佢呢一個嘅話咧就只有1、2、3座係去到有開揚景觀嘅，所以要盡快。咁啱先其實我哋咧都見到佢嘅廣珠城軌係經過咗嘅，但係我哋都聽到其實佢嘅聲唔會好大咯。咁而且嘅話咧，我哋睇到佢呢個陽台係幾大嘅，咁喺度 BBQ 或者小朋友喺度燒烤都 OK 嘅。我哋都因為我自己都住喺呢邊，都有見過業主喺度 BBQ 嘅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想要呢個為成間屋再大啲，其實你可以封窗。封咗佢咧，你就算落雨，你都可以喺度飲茶、賞花當然點樣選擇就係睇你自己，但係佢俾到一個你可以選擇嘅條件俾你。咁再嚟咧，其實係佢嘅一個次臥，係連住呢個陽台一齊嘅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包括窗簾都已經係送俾你㗎啦嚇，包括喺嗰個家私家電入邊，而且嘅話咧，
佢上邊嘅空調都裝好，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再嚟嘅話咧，其實佢呢個衣櫃咧，都係送嘅，喺拎包入住嗰個家私家電嘅禮包入邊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呢啲家私家電嘅，唔中意呢個櫃嘅，你又可以置換做衣櫃咯。嗱，呢個係次禍嘅一個情況。咁佢入邊嘅踢腳線嘅話，房入邊嘅踢腳線咧就係木㗎啦，就唔再係呢個鋁合金，因為佢呢啲係做咗呢個複合嘅木地板，係啊。咁嚟到呢個咧就係公共嘅洗手間。咁可以見到咧，佢係做咗乳白色嘅一個洗手台啦。再嚟嘅話咧，一啲細節上面嘅嘢咧，就係呢啲插座。咁佢又同示範單位有少少分別嘅。示範單位咧就係做咗一排嘅櫃。咁可能係有啲人覺得唔中意太長，因為你喺度方便嘅時候，可能驚會撞到，所以佢做咗一半嘅。咁包括入邊嘅話咧，係連埋呢個淋浴間入邊全部都做好嘅，花灑頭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咁佢呢啲細節嘅話咧，就係做得都還好。佢呢個門咧係3摺嘅，咁就3摺個門有好處就係你可以更大咁樣去打開，會更加方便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送一半即嘅嗰個房啦。咁佢原本咧就係一個花園嘅陽台嘅建設嚟嘅。呢度嘅話咧，佢原本其實呢度係一個護欄嚟嘅。咁業主咧已經叫幫手係拆咗佢，做翻一個窗。咁其實咧呢度你抌3到8千蚊到啦，就可以做得好靚仔啦。呢個業主咧就3000蚊就係換呢個窗。咁你可以到時候油翻油漆啦，或者換翻木地板啦，再整翻門啦，其實都係6、7、8千蚊到嘅啫。再嚟咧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嘅就全部都係主人房嘅套間，其實空間都係夠嘅，即係起碼你就係喺度 OK。其實佢全部都可以扯風啊，包括呢啲一樣都係白色嘅洗手盆。咁翻嚟嘅話咧，入到嚟呢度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嘅飄窗同樣都可以睇到出邊嘅景嘅海景。呢個13樓。咁有啲家私咧、家電咧已經入咗嚟，包括窗簾呢啲都係送嘅家私家電禮包。你呢個係床，米8嘅床。櫃咧就會比啱先個櫃感覺好似大啲，但唔係，應該其實係一樣嘅，應該係一樣吧，係啊。但係嗱，佢就有3格可以放衫掛衫，仲有3層嘅可以用嚟放行李嘅。其實感覺上都夠用㗎啦。如果唔係話要求一定要豪華或者點樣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都 OK。總體嚟講嘅話咧，就基本上你要有嘅家私家電全部都有啦，即係需要用到嘅，包括咧就洗衣機啦、冰箱啦、雪櫃啦、仲有呢個冷氣機啦、熱水爐啦，全部都有。咁其實咧呢度話送家私家電，咁佢真係有送到有做到嘅。咁你就31件套拎包入住，好方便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嘅首付咧，依家係5萬起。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就同珠海北交界。咁呢個位置你可以睇到景，可以睇到視野咁靚。咁又送埋家私家電俾你，咁首付就係5萬蚊。咁月供咧，可能講緊係3000零蚊、4000蚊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佢好多香港人會揀呢度嘅原因。低首付，月供唔高，位置靚。同埋佢嘅觀景的確係好，但係呢個觀景咧係呢個96則先有嘅，所以話咧，如果你想要揀呢個96則咁靚嘅一個景觀嘅話，就真係要盡快，因為佢後邊嘅依家7區起緊嗰啲咧，佢只有1、2、3座先會有呢個，其他嘅話咧就係睇內園園景嘅。好啦，咁佢今日嘅實際交付標準咧，我哋就睇到呢度。咁跟住落嚟嘅話咧，下一集我哋再睇翻其他戶型嘅一個實際嘅樣啦。如果中意 Kelly 嘅話咧，或者係想要睇呢度嘅，咁就我哋可以約時間，我哋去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。今日就睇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